家長喺做功課陣，記住一樣嘢，唔好順便去教佢啊！即係譬如咧喺度做閱讀理解，咁佢要讀啦，咁佢識讀就讀啦，咁唔識讀嗰啲咧，你就最好話埋俾佢聽嗰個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佢繼續可以讀落去，因為如果佢一路讀，你話呢個咩字啊？讀完呢個字之後，跟住白又過兩個字喎，呢個咩字啊？呢個字咧，啱啱教咗你咯，你頭先上面讀完嚟嘅喎。你諗下，如果我讀一句，我中間有3個字，都係記住咗頭先嗰啲，你諗下嗰啲咧，你其實讀完之後你理解唔到㗎。哦，仲有目標為本，係因為咧功課一定要做晒。對於讀寫障礙小朋友咧，我哋要有一個明白喺度。如果佢嗰一刻嗰個真係未到嘅話咧，你話咗俾佢聽，佢完成咗份功課，大家個心放咗落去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再做其他嘢可以。即係我哋好擔心，喂，你係咪就咁望住㗎咋？你又就咁即係知個答案？你究竟你有冇記入腦㗎？咁啊？我哋喺嗰個記憶系統咧，唔係真係話咧，你講完就等於冇嘢嘅。即係其實咧嗰一刻咧，就算你講咗個答案俾佢聽咧，佢都有飄入去佢個腦嗰度嘅。好嘅，嗱，所有嘅嘢咧，包括我哋依家就咁，我哋坐低傾偈啦。我隔離發生嘅嘢或者有人行過咧，其實我哋咧有一啲咧係隱性嘅記憶，但係我哋成日做一個顯性記憶就係，喂，你講俾我聽，到底係乜嘢？即刻 check 翻嚟嗰啲咧，嗰個顯性記憶咧，佢未必喺嗰下度做到嘅。定係做完運動之後又會好啲咧？嗱，佢哋做完個運動咧，的確好啲嘅，得個腦重新去撻翻着，令到佢學習，咁呢個咧先至係實實在在解決嘅問題。